Yo，hello，大家好啊，又係我雷神。今日咧就同嗰位叫波子笑嘅先生，又不停聲嚟，唔知講咩？係喎，我撳入去。而家講嘢，講細聲啲啦。佢而家入唔入啊？入啦，波子笑。佢波子笑都有40位訂閱，其中一個訂閱係我嘅。咁我之前係佢3年班嘅同學嚟嘅，係啦。咁咪就陪佢打呢個唔知咩波球，其陪佢打嘅啫。我哋標題就係雷神和波子笑玩怪物彈珠嘅啫，就係我哋標題。咪係話佢帶波比過去。帶波比過去，完全俾我拎錢。就咁樣打死啦！就咁快去到王國啦，咪係話，梗係啦，上級啊嘛，都唔知點解佢打咁屎嘅。我下下瞄住佢啦，瞄下其他人啊嘛，一係就反彈咁樣打落去弱點啊嘛，係。咁啱個弱點喺我下面，梗係直接打佢啦。但係啱啱佢打個弱點喺下面，佢應該要反彈，反彈佢係得嘅。哎呀，咁咩咪得咯？啱啊！哎呀，真係扣血啊嘛，快啲射咗個血佢。喂，打橫掃血啦！喂，你真係掃細嘅。哎呀，好彩就有隻貓未死啫。金色添啊！我想滿血過關啊！我想滿血過關啊，因為我只先開技啊嘛，最後一條血啦人哋。嗱，而家咧就唔使瞄啲兵仔啦。因為咧，而家最後一條血打死隻王就得噶啦，真係蠢到唔開技嘅。你明知你個波比好廢啊嘛，波比咁廢，哇你睇下，我想滿血過關都唔得嘅。我中毒啊！啱啱個心應該俾我食噶。開技啦！啱啦。哇！嗰啲真係包嚟嘅，睇嚟滿血過唔到關。佢招嘅嘢冇乜用。
用我嘅豬八戒嚟表演一下啦。幾屈機？點解錄嗰個瘦肉啊？唔知瘦肉嘅，應該叫咩名呢？哎呀，太耐冇玩怪蛋啦，因為次次入去取完物品就走啦。掉咗啲龜啊，梗係好有啦。仲有5粒石，喂，抽蛋先，順便。係我仲可以到第10個完咗之後咧，就只得1個就有聲問題。好成功啊！繼續打先。哇！個封面變成咁嘅。新年，日本新年係咁嘅。我知嘅。好啦，用我哋嘅神中指，拉啊！雖然全金，但係我唔知有冇好蛋咧。我頂4星，仲我呢隻已經有嗰隻頂超級稀有，係啊，超級稀有嘅4星啊嘛，我知道嘅。出個路西法俾我都好啊，出埋啲屎咁鬼蛋。咁，唉，又係個咩特，成日重複夠未嘅？呢隻我係有啊，不過咧我劈咗，因為嗰隻都冇用嘅。我聽我啲進化未俾人俾到分，我唔知。我真係太耐冇玩啦。強化，我要強化。等我睇下先，去邊啊？嗰隻係啦，呢隻太快啦，要強化呢隻。合成怪物。唔該你，好啦，今日時間咁多，希望你哋可以 like、dislike，唔中意咧就嘟嘟啦。你明我講咩嘅？我唔想成日講同一句。好，就咁，拜拜。